其實真嘅，即係我都有人同我講過，哇！我點解唔中意隔搭兩船？點解唔中意溝咁多女？我覺得好痛苦啊！即係我覺得，哇！又要呃呢個呃嗰個，覺得好攰啊！你咁講，佢哋唔鍛鍊自己咯。嗱，我成日用嗰個好好嘅比喻㗎，細個睇龍珠，點解比達有超級殺人都輸俾思路啊？因為悟空發現咗咧，原來變超級殺人咧係攰嘅，於是乎點咧？長期處於超級殺人狀態，到你變超級殺人，咁咪冇乜嘢咯，咁咪打耐啲咯，咁咪贏啦！我呢樣嘢令我茅塞頓開。當你長期處於有幾條女嘅狀態嘅時候，你習慣咗你就唔會攰㗎啦，唔會話哇要花啲精神去諗啊呃啊，你覺得呢啲與生俱來咁樣，我覺得已經係成你即係成為你翻工食飯屙屎揾屎咁樣，即係就咁簡單，開個樽要扭翻蓋咁簡單嘅嘢嚟嘅啫。即係呢種係對自己嘅人格中磨練。即係成功溝女就要成為超級殺人，就要長期開住嗰個毛。唔係，我諗長期處於嗰個狀態。我諗算唔算係兩種概念咧？你同時間追幾個女仔，同你同時間有幾條女，係兩樣嘢嚟噶嘛？你要明白。其實我同時冇關係啊，你都要 handle 兩個人啫嘛。即係當追到唔追到另一回事啊。但係你都要做同一樣嘢，其實同時追兩個女仔仲方便添。你可以同一個 message send 俾佢哋，哇！早晨起身食咗飯未啊？跟住 forward， 早晨起身再 forward， 早晨起身 forward， 冇問題㗎，OK 喎。spam mail 咁啊！你仆街。我記得我就諗起一件趣事啦，唉，即係如果講遠少少個趣事，我覺得以前咧讀緊書嘅時候咧，咁我成班一齊喺度傾偈，唔知傾辯論定唔知傾乜嘢啦。咁咧我電話響喎，咁我聽到一位，我喺你屋企傾緊辯論啦，夜啲你翻咗屋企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跟住10分鐘之後，我電話又響啦。喂，係啊，我喺人哋屋企傾緊辯論啦，你翻咗屋企啦，早啲休息啦，拜拜。跟住啲人喺度笑，喺度笑緊，冇乜嘢啦。跟住隔多一陣間。